孖女為食團今日帶大家去16街夾 Spadina Road 嘅金花餐廳度食早餐，營業時間係1至日嘅8點至8點。早餐都選擇多嘅，佢係8點至11點半，你哋自己慢慢睇啦。健康嘅朋友仔就可以試呢個番茄湯底營養套餐啦，全部都係番茄湯底。亦都有呢個常餐，10點鐘開始供應，你哋又自己慢慢欣賞啦。我就嗌咗個3號番茄腸仔蛋米粉，個賣相唔錯嘅，不過見到佢個劈茄汁好特別啊！好唔好啦？等我剪開俾大家睇下先。條腸呢係呢啲腸啊，呢啲係嗰啲呢好西式嗰啲呢，平時食 brunch 嗰啲腸，質地偏腍嘅，有少少有啲益味啦。佢個米粉係屬於腍身啲嘅，我覺得，不過都 OK，冇嗰啲汗味。湯底呢，大家睇下，稀身啲啦，佢有番茄味嘅。不過呢，要撈埋個劈醬呢，咁就結翻啲啦，咁個味就當堂唔同啲，帶酸酸啦，酸酸鹹鹹咁啦，啲番茄啊、紅蘿蔔都腍嘅。而家呢，我撈勻咗個番茄醬啊，當堂個味呢係好咗嘅。呢個餐蛋治呢，真係唔識形容啊！你望下塊餐肉，真係嗰個厚度。我只可以話好犀利，個刀法好犀利啊！廚師午餐肉屬於嗰啲腍身咯，即係冇乜口感嗰啲啊！我想話薄到咁，點有口感形容俾大家聽呢？佢唔係滑蛋啊，所以都係偏鞋嘅。麵包呢，雖然係唔使錢去看，但係太乾太薄，真係冇口感啊！個奶茶嚟到都夠熱嘅，不過都係嗰句啦，記得後上啦，始終都唔係嗰啲鐵杯。個奶呢唔錯喎，都夠嘅，去滑嘅，個茶味唔差嘅。我之前都嚟飲過嘅，不過我覺得今次係我飲過咁多次之中最好飲嘅，所以我諗佢茶身係有調整過嘅。重點係佢唔稀啦，同埋都冇鞋味。總括嚟講呢，佢細細間啊，所以坐就一般啦，價錢就 OK 啦。服務態度我就覺得有啲阿姐姐呢啲態度唔錯嘅，但係有啲就真係麻麻地啦。我本人覺得嘢食好唔好食係其次，但係服務真係好重要嘅，係會令人哋想唔想再翻去再幫襯。想問下大家認唔認同呢？希望大家中意睇我條片，下集再見，記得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 啊！多謝晒。